如果前面啲警方繼續封路咧，中間就有機會爆傷啦！阿上位走開啊！你縮翻後邊，你褪後啊！係啊，褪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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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！冇搞住你啊！褪後啊！後面嗰啲褪後啊！喂，記者朋友，如果陣間先整啊，好唔好啊？整好你哋啊！留翻落親呢度。你想陣間大把嘢俾你哋啊！走！喂，冷靜少少好唔好？冷靜啊！好唔好？喂，冷靜啊！
就死啊！咁我哋點走佢啦？有喂，放過嚟！點解點解佢有？有啦！你上去啊！轉個馬！喂，有力啲上去啊！喂，你小心你錢啊！喂，佢真係小心啲啊！喂，示威者，我哋自己處理。係啊，你鬆翻俾佢先，大佬。你唞唔到氣。做記者嘅唔好後面嗰個做記者，我哋你企佢埋做咩？後少少，唔好掂啊！警察嚟啊！後少少，你最緊要腳架抬高啊！我點知係乜人嚟㗎？盡量睇後少少，要影嘢嘅用腳架抬高。高咗先啦！你高啲腳架，睇後少少啊！冇遮住啊！喂，記者行開啊！唔好啦！你叫佢打嚟做，想照大家受傷嘅啫。做啦，就受傷啦！咁你自己係咁樣啦，我哋起身走啦！要教你都亂咁寫啫，翻去。上嚟啊！你亂咁寫啫，你過咗咪過咗？你過咗你冇喂，一排咁做埋嚟咁點啊？有啲人我哋唔做呢啲咁嘅嘢，你哋你嘥氣啦！你嘥氣都翻後，你阻住我哋行路啊！記住，呢個係警方嘅警告，你哋剛才嘅行為係警告地方行為不檢，請你哋保持冷靜，並向你嘅後方離開。多謝你哋合作。喂，你好嘢！收手邊啲啊？睇腳。幫唔知我先，真係傷你啊！幫我哋縮手。剛才嘅警告，呢個係警方嘅警告。你哋剛才嘅行為已經有機會觸犯喺公眾地方行為不檢，請你哋保持冷靜，並向你身後嘅地方離去。多謝合作。呢啲全部係咯，好人啊，護人啊，頂住！唔好要佢受傷，淨係送佢嘅傷得啦，呢啲要。喂，你接咗後方，係2011上普選，2011上普選，2011上普選。